我哋呢個屋苑落樓200米嘅話，就可以完成呢個食飯行街體系。咁啊，當然我唔想行過去嘅話，其實我哋呢個底箱呢已經係有一大紮底箱，俾我第一個感覺就好似做生日咁。哇！成間屋佢嘅裝修係奶油風啊，望落去呢真係有種想過生日嗰種感覺。食蛋糕入證係69平方，咁啊佢嘅總價係去到55萬，但係呢個價單你講咗算啊，可以劈價，你大膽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船啊。咁啊，今日船係嚟到呢個惠陽淡水，咁啊位於我哋呢個惠陽區政府後邊。咁今日過嚟呢係拍攝一套3房單位，分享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個樓盤嗌做潤景新苑，入證面積69平方，但係呢佢嘅實用面積去到接近80個方啊。帶全屋嘅全新裝修，帶全屋嘅家私家電，拎包入住，總價55萬。咁啊，個價單仲可以劈。咁啊，先講翻我哋呢個周邊嗰個環境同配套啦。咁我哋呢個潤景新苑呢，就喺呢個位嘅，係啦。咁我身後呢，就係呢個天安里廣場。咁啊，天安里廣場咧，相信即係有嚟過淡水嘅朋友仔咧，都係比較了解噶啦。因為我哋呢個天安里廣場咧，同呢個天虹商場咧，幾乎就係齊名啦。等於我哋呢個屋苑落樓200米嘅話，就可以完成呢個食飯行街體系。咁啊，當然我唔想行過去嘅話，其實我哋呢個底箱咧，已經係有一大紮底箱，便利店啦、生活超市啦，包括呢個藥店啦，同埋呢個診所啦，包括我哋呢邊有奶茶店啦，係嘛？食宵夜嘅地方啦，燒烤啦，咁啊同埋燒臘啊，咁啊等等啊，幾乎都一應俱全㗎啦。咁我哋呢個位呢，去返呢個沙田地鐵站呢，講緊亦都係15分鐘嘅車程就可到達㗎啦。同樣啊，呢個惠陽高鐵站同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，都係喺15分鐘內就可到達，因為咧我哋呢個惠陽區政府咧，佢所在嘅位置咧係成個淡水惠陽最中心嘅地方，所以咧佢去返邊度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啊。同時咧，我哋呢邊嘅人流啊同埋入住率啊，幾乎係往呢邊去紮堆嘅。咁我依家話不多說啦，直接上去睇下我哋嗰套屋苑嘅裝修情況究竟係點，陣間見。咁啊已經係上到呢套單位啦。咁啊，俾我第一個感覺就好似做生日咁，哇！成間屋佢嘅裝修係奶油風啊，望落去咧真係有種想過生日嗰種感覺，食蛋糕。咁啊，然後咧其實就雖然有少少簡約，但係咧即係望落去咧依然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，呢個潤景新苑啊，佢就喺我哋惠陽區政府後邊啊，200米到啦。咁然後咧屋苑行過去，樓下行過去就天安里廣場，咁啊食飯行街體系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啊而且咧，我哋呢邊嘅入證係69平方，咁啊佢嘅總價係去到55萬，但係咧個價單你講咗算啊，可以劈價，你大膽劈。咁啊然後咧總體嚟講係3房。咁啊，因為佢有贈送面積啦，咁啊，依家我哋就直接睇下個戶型究竟係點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入門啦。咁然後咧，電子鎖，咁啊，依家都係流行呢個電子鎖噶啦。咁啊，然後右手邊就係一個鞋櫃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可移動嘅鞋櫃。咁就如果話你要做翻到頂嗰個玄關櫃咧，其實呢個位咧就完全 OK 嘅。佢咁樣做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嘥咗啲地方啦。咁然後呢個就一個餐台，咁啊6人餐台，其實呢兩邊咧仲可以放翻2張凳嘅。咁佢呢度裝咗呢2個小吊燈啊，裝飾燈整落嚟咧，都個光線啊，同埋嗰個視野啊，各方面啊，感官啊，我覺得非常之 OK。睇翻我哋廚房嘅話咧，嗱咁啊呢度有個位。啱好有個 lift 位，呢個 lift 位咧就放翻我哋嘅雪櫃啊，放翻雪櫃。咁個廚房咧係一個瓦爐型嘅廚房，同時容納2-3個人喺度操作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啊，當然我哋呢啲
你所見嘅咧，呢啲都係全新嘅。咁啊，瓷磚上牆啦、美鳳呢啲全部做好，上邊一排儲物櫃，下邊一排儲物櫃，仲有一個消毒碗櫃。咁然後咧，除咗呢個廚房之餘咧，仲有一個生活小陽台。哇，其實呢個陽台都唔細啦，呢個陽台係嘛，可以利用翻好多嘢啊。咁擺翻洗衣機又得，咁啊放翻啲拖把、拖桶啊，或者咩雜物啊，係嘛，都完全 OK 嘅。咁啊，而且呢度多咗個窗，呢個係洗淋浴區嘅嗰個窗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呢個天然氣就已經係到咗戶啦，直接開通直接用。咁啊，呢個空間咧，後期睇下自己點樣去利用翻。咁然後我哋呢個廚淋浴區咧係喺呢個位嘅，有窗啦。咁空間就即係仲可以空間啊。咁啊，同樣都係呢個瓷磚上牆。咁啊，呢一點咧，其實呢個淋浴區咧，瓷磚上牆係比較好嘅，防潮啊嘛。咁然後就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嗱，咁啊餐廳6人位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客廳都 O 唔 OK 啊？吊咗頂，咁啊包邊，咁然後咧吊燈，咁啊坐落嚟感受一個距離，咁然後都係有3米6嘅一個開間啦，咁啊3米6開間，咁整體嚟講佢視野都非常之 OK 嘅，咁然後樓底啊去到3米嗰個樓底，咁啊睇翻我哋呢一間係嘛？呢一間又似房又似陽台又似書台，其實有人咧就將呢個戶型咧改出嚟做一間房。咁啊，上次我都有拍到個業主佢係咁裝修，將呢間房咧改成一間房，放咗係1.2米乘2米嘅床。咁啊，呢個空間咧後期睇下自己點樣去操作啦。如果話房唔夠嘅話，呢間係可以呢個空間係可以改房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69方嘅入證，呢個陽台幾乎當時係完全贈送，所以呢個戶型咧喺17年嗰時咧，亦都係深受我哋本地人嘅一個喜愛。咁再睇翻我哋嘅陽台，嗱呢個陽台咧係嘛，就唔會話好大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對翻我哋嘅內園，咁啊成個視野咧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啊呢邊先係我哋嘅內園。咁啊呢個小區咧唔會係好大，總共係6棟樓，6個單元。咁啊隔離嗰個內園咧係另外一個樓盤嘅。咁啊係啊，依家仲賣緊一手樓宇，賣緊10000幾蚊咁啦。咁啊再睇翻我哋另外2間房先。咁啊呢個就類似於主人房啦，咁啊佢係放咗呢個1.8米乘2米嘅 size 嘅床。咁啊定做嘅衣櫃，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啊當然可以睇到我哋每一間房啊，佢都有啲裝飾燈啊，同埋啲筒燈包括佢啲 RE 燈LED 燈。咁啊然後咧衣櫃係60公分嘅一個深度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有8年嘅一個樓齡噶啦。咁然後咧物業費唔會話好貴一個半一平方。咁啊呢個係第2間房啦。第2間房就書台，咁啊佢呢個係一個榻榻米嚟嘅，做嘅係一個榻榻米連埋呢個衣櫃一齊，咁啊呢邊有一個4扇門嘅衣櫃，咁啊同樣深度都係60公分嘅一個深度啦。咁啊呢邊有窗，同樣都係對翻我哋嘅一個內園啦，對翻個內園啦。咁啊整體嚟講咧，呢間房嘅裝修就真係冇得講啦。咁啊包括我哋一個乳膠漆嘅牆身啦，係嘛？摸落去都非常之絲滑，仲唔會甩色嗰種。咁啊，裝上呢種放上呢啲咁地氈咧，依家就比較流行呢種地氈。咁我哋啲瓷磚咧係呢個50乘1米嘅瓷磚，50乘1米嘅瓷磚。咁然後咧美鳳呢啲全部都係做好啦。咁整體嚟講，我哋呢個裝修就真係仲 OK。咁啊，聽講係用咗10幾萬去裝修，而且有5年嘅一個保質期，即係5年之內裝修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72小時內即時無條件嗌人上嚟幫你去維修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入證面積去到69平方，咁2家1房，帶全新裝修，帶埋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咁首期咧亦都係喺5萬蚊內，月供喺2400蚊到啦。
咁呢個屋苑樓下就有自給自足嘅一啲商業啦。咁包括我哋行過去200米就係呢個天安里廣場啦。咁啊有大型嘅商場啦，平時食飯行街睇戲都可以去翻嗰個位。同時我哋呢個位咧去翻我哋嘅老天虹，亦都唔會好遠，800米到啫，就去翻呢個老天虹啦。咁然後咧再講翻交通啦。咁我哋呢邊嘅交通咧，去翻呢個沙田地鐵站，講緊都係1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嘅。同埋呢個惠陽高鐵站啦，包括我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啦，都係喺15分鐘內就可以到達。因為我哋呢個惠陽區區政府中心，佢係屬一個比較中心嘅地方。去翻邊個位咧，佢都係大概係咁嘅時間啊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話有興趣嘅朋友仔，聯繫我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